哦一直想，Jessica，跳舞，但又冇乜機會，希望可以落力為今日打氣。去到今日呢個台跳1分鐘，我哋要贏取你哋嘅掌聲，多謝。我有啊，呢個台一定有得俾你哋做跳啊。OK，好啦，見到 Jessica 嗱頭先嗰段咧，即係 Taurus 嘅 IP 咧，哇，即刻入晒喎。加上再見。係啦，冇錯，可能問下你評判先。OK 咯，OK 啊，好啦，我問下 Brief 嗱，真係喎，呢個我真係好想問你啦。見到啦，嗱頭先嘅自己作嗰首歌啦，其實真係好吸引到，即刻入晒喎。有啲咩 comment？我首先都幾中意呢首歌嘅，咁你咁樣改咗 Taurus 嘅版本，我都覺得幾中意嘅。咁我覺得成個表演你都係好型，即係呢首歌都比較型啦，你都有配到型格嗰個感覺出嚟，咁我都幾中意。Thank you 你 Jessica，亦都希望我哋喺香港今後嘅舞台上面再次見到你嘅身影。Thank you 你。第14位嘅參賽者係劉嘉怡，嘉怡。好啦，第14位嘉怡會為我哋帶來咩嘅舞蹈？Thank you 嘉怡精彩嘅1分鐘，指定歌曲出，好啦，你就打個招呼。Hello， 大家好，我係14個嘅嘉怡。嘉怡啊，點解會參加今次嘅演唱會？因為我想跳舞同埋俾大家見到我嘅演唱。咁啊，接住落嚟仲有30秒時間，會為大家帶來啲咩經驗？咁我會表演一個啦啦隊都識用嘅嘢啦，就係我個人嘅小技能。係一個特別嘅控場能力啦，希望大家可以耐心欣賞嘅。好，將個台交俾嘉怡。等我準備下先，3分鐘。咁多謝大家。哇！揀都得。喂，嘉怡唔好走住。知啊，頭先佢入咗咩事啊？頭先。都要聽一聽我哋嘅評審，俾大家嘅 comment 先。不如今次問下 Jonathan 對嘉怡嘅表演唔知咩事咧？驚喜 surprise。我哋一路等緊個表演咯，即係等緊佢表演，跟住就完。係啊，冇錯，有時就係有啲咁嘅驚喜出嚟。OK，好啦 ，thank you 你嘉怡 ，thank you。好，嗱嚟到一半咯喎，15號喎，嚟到15號嘅參賽者。15號參賽者徐思華亞斯。好啦，哇！一身嘅造型閃靈靈，將個台交俾你。
個 fans 喺邊度？呢度啊！好啦，有啲咩想同我哋 fans 同埋評審講啲話嘅？Hello， 大家好，我係沈航嘅阿詩啦。咁咧就多謝今日有嚟嘅朋友啦。咁咧另外都想同認識我嘅朋友都介紹一下自己嘅。咁咧我以前咧就係有玩體操啦。我體操退咗隊之後咧，我就有做多次想啊嘛。我今日咧就嚟到呢度想參加啦隊嘅，原因咧就係希望可以喺日後嘅舞台上面都繼續為大家表演啦，希望可以用自己嘅活力去貢獻俾大家。好，接住來仲30秒俾你講大家，會為大家帶嚟啲咩精彩嘅表演？咁頭先咧，我個舞蹈係 Lisa 嘅 Elastic Girl 啦，咁就比較有少少 girly 啲嘅。咁我而家就想趁呢30秒裏邊咧，去送一個少少嘅驚喜俾大家啦。咁就想為同大家展現另外一個 style 嘅，可能要嘅一個。好，將個時間交俾阿詩啦。其實一眾嘅參加者咧，需要進行1分鐘舞蹈，又要講完自我介紹，再嚟到30秒自己特定嘅表演咧，相對嚟講呢一啲都唔容易。但係因為我諗再回想翻自己參賽嘅時候，回想翻嗰時嘅時候，我同成班而家嘅 Taurus 嗰時嘅參賽者啦，我哋全部都好驚跳完舞之後，竟然全部嘅係自我介紹嚟講嘅啦。好啦，見到咧阿詩咧已經準備好啦，將個台交俾佢。好啦，咁頭先我就比較跳咗啲 sexy 啲嘅舞，咁我而家就想送一首比較 cute 少少題目嘅愛你俾大家。如果我突然來了個噴氣，那一定就是我的上帝。如果滿眼被手機吵醒，那是因為我們心常常相遇。你說的話是不是很真心？很相信有人不懷疑，在你的心裡，我是否就是唯一？愛就是讓我成為你。美麗情話多說一點，想我就多看一眼，任性多一點點，讓我能真的看見。把愛少說一點，想陪你不止一天，多一點，讓我心甘情願愛你。哇，犀利啦！但如果我喺評審咧，可能我都收到呢兩下。好啦，接住落嚟咧，我哋又跳得又識體操，唱歌都 OK。問下我哋 Taurus 經理人先 ，Kenny 對我哋嘅啱啱參加者有啲咩 comment 咧？我覺得佢自信好高，一踩到上舞台度，我就 feel 到你嗰個自信嘅神出嚟，同埋你跳舞嗰種力度，我覺得係啱啱好。我好舒服。好啦 ，thank you 阿詩，咁啊，希望你成功啦。好啦，接住落嚟第16號嘅參賽者16號參賽者 Ellie 李永彤，掌聲送俾 Ellie， 期待你嘅演出啊！Thank you， 16號參加者 Ellie， 好啦，要唔要回下氣先啊？還好啊，我即刻嚟啦！快啲同叫我哋現場嘅觀眾介紹下自己先。Hello， 大家好，我係 Ellie。
係梁彤，大家好。有冇得少少 background 交我哋今次會參加嘅作品？咁我本身咧都係個打氣大師嚟嘅，咁但係咧，我終於得起心肝決定想加入啦，因為我唔滿足於淨係打氣大師，所以咧今次有呢個機會就想加入呢個啦啦隊咁樣，為呢個籃球打氣咁樣啦。好啦，咁啊接住落嚟30秒，有啲咩演出會為自己打氣咧？30秒呢30秒咧，其實我會想做一個擺 pose 嘅表，因為咧之前可能有好多人係 IG 上認識我啦，都係拍 MV 啦嘅羅美卡迪斯去認識我嘅，咁就係嗰時都係30秒瘋狂擺 pose，咁就嗰條片咧令到大家好興嘅笑，所以我就想今次咧請大家評審啦，同埋各位觀眾咧，當我講3、2、1開始嘅時候咧，大家幫我講轉呢一個字。一個轉咧，我就會轉個 pose，咁睇下30秒咧，大家可以估到幾多 pose 啦。？OK， 即係要全場一齊講轉。係啦，冇錯。OK， 好啦，嗱，有冇記錄要過啊？嗱，我標想我哋觀眾，因為我要夾一夾佢哋嘅速度先。你想幾快？睇可唔可以1秒1個啊？哇！係啦，但係咧講得轉得太快喎，我轉唔至多。好啦，咁我哋試下咯喎，睇下你嘅 pose 30秒。嗱，準備好我就幫你倒數啦。好，預備3、2、1。好 ，thank you，喂。喂，對於擺 pose 嚟講咧，其實對於啦啦隊嘅女仔擺 pose 咧，非常之重要，因為無時無刻都用唔同嘅 pose，都喺賽場上宣示翻我哋嘅現場觀眾。不如問下我哋嗱，講起擺 pose，我相信咧，小迪一定最有經驗。不如問下小迪對佢哋嘅 comment 先。我覺得都擺 pose 幾好嘅，但係因為啱啱我頭先轉得太快，冇咩時間俾你準備，係啦，咁我都覺得你嘅表演都好唔錯啦。另外因為上次好似冇見我哋係直接入終極精選嘅甄選嘅嘛，咁第一次見到你都覺得都幾靚嘅，係啊，都表演都唔錯。好 ，thank you 你 Annie， 希望你可以喺賽場上面為我哋擺更多嘅 pose，thank you。好啦，嗱個名咧好貼切今日嘅天氣，點解？因為佢個名叫 Rainy。係，今日一直來我哋俾啲掌聲17號嘅參賽者 Rainy 劉碧貝 ，thank you。好 lovely 嘅 Brandy 啊，笑容非常之燦爛。好，打個招呼先。Hello， 大家好，我係17號 Rainy 嘅。咁呢首歌係乜嘢啦？Elastic Girl 啦，咁比較型啦，咁同我上一次好唔同啦。咁之後呢首歌嘅舞咧有一啲係自編㗎啦，咁之後有啲 step 咧就係我之前成日裝入陳老師嘅台。咁係咁，多謝大家，希望大家中意。
呢30秒嘅自己揀嘅一個表演，會唔會都係自己編嘅？有啲咩準備咗俾大家啊？準備咗一個大家可以當係棟篤笑啦，希望大家會笑啦。原來真係有棟篤笑表演啊！交俾你啊，Wendy。嚇！咁咧，聽下先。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下點樣喺唔犯規嘅情況下影響對手啦。咁咧就係可以我哋啱靜地，例如咧對手咧攻緊呢邊啦，咁我哋就可以靜靜啲企側邊，跳舞例如都聽住即係令到佢分心啦。咁如果一旦佢直嚟唔夠咧，咁樣望住佢咁樣，咁你就可以成功將佢嘅戰鬥力降低少少。就係咁。多謝大家。Thank you，你嗱呢一招咧，真係可以到時候如果你順利加我哋咁樣打佢咧，可以睇下可唔可以用到呢一招去影響我哋嘅對手喎。不如問下 Jonathan 先啦，你對於佢有啲咩評價？你做佢我哋嘅動作？我覺得佢跳得好有自信嘅，同埋我覺得佢笑容係好燦爛，即係佢係好似由一上台到依家都個笑容係冇停過，我覺得係好甜美嘅笑容，我覺得係好令到觀眾好 enjoy 睇嘅。嗱，要加唔該提啊，你好認同啊，佢呢件有啲 comment。我好認同佢嘅笑容係好似唔識收埋，即係好似一出世就識笑 ，anytime 都喺度笑嘅，咁所以我覺得好好，因為呢個係一個感染力啦，要帶俾觀眾嘅感染力，同埋佢咁樣笑完，大家都好想睇。Thank you 你 Wendy 啊，希望未來你唔係叫 Wendy，俾我哋今日叫 Smiley 啊，好 Thank you 你 Wendy。好，嚟到第18位。佢係 T.D. 梁子彤 ，T.D. 俾啲掌聲 T.D。感動乜嘢歌嚟？好啦，T.D. 啊，30秒，仲有咩方式去打動我哋嘅心？因為我之前跳舞表演嗰陣咧，都俾我提出啦，本身我諗過咧要表演得好生硬，但係咧今次咧我就為咗今次嘅比賽，學咗一個新嘅，咁就係一個好短好笑嘅魔術。OK，將個台交俾 T.D. 為我哋進行一個魔術表演。啊火！個魔術又係啊！
Thank you，呢啲哇呢個好犀利喎，知得我哋花出嚟。好啦，嗱，經歷咗呢個好嘅笑容啦，嚟屙水。嗱，小迪收咗兩花，咁啊，除咗收咗花好開心啦，仲有啲咩意見俾我哋嘅知啊？首先咧喺網路上咧都覺得你拍子都做得幾準嘅。咁另外因為你嘅嘉賓係魔術表演咧，喺咁多個入面咧，我算係都係最勁嘅。我都覺得係幾加分嘅。咁另外談吐方面都好有氣質啊，幾欣賞。好 ，Kiki，thank you 你嘅演出啊，萬同我哋成功 ，thank you 你。好，第19位我哋將會邀請19號蘇怡。張耀棠。Hello， 大家好，我係19號19歲嘅蘇怡。19號19歲嘅蘇怡，點解會參選我哋今次嘅節目？因為本身我都有好多嘅傳聞，好中意牽埋一齊演出或者唱假，所以我今次就想試下用唔同嘅方式去同人哋打其他資源都有。其實我覺得蘇怡講咗個重點啦，佢除咗自己嘅科技之外 ，teamwork 亦都係一個好重要嘅元素。好，30秒接住落嚟嘅時間，我會帶俾我哋觀眾有啲咩體驗咧？可能呢個唔係我最擅長嘅嘢啦，所以我準備咗比較擅長嘅玩樂器啦。我都係用翻呢個頭先我跳嗰首歌嘅天氣去表演唱嘅，然之後係可以係有啲串啦，可能會走音或者係特別啦，因為我分幾少嘅大家幫助啦。好，唔緊要嗱，雖然咧見你咁落力咧，都可以幫你幫我1分鐘嘅。嗱，再次歡迎現場嘅朋友仔嚟到全新天地啊！雖然可以準備下先。嗱，記住啦，我哋呢個環節咧，現場觀眾要用嘅係有份投票㗎。咁可以掃描我哋今上面嘅 QR code 咧，就可以參與我哋嘅投票選出我哋嘅人氣大獎啊！但記住一個電話咧，你唔需要 scan 個曲投10次嘅，因為一個電子嘅 device 咧，只能夠投1票嘅啫。咁啊，而家嚟到我哋第19號嘅參加者，30秒嘅佔選時間將會用長笛表演翻佢啱啱跳過嗰首 ETA， 掌聲送俾蘇怡。好細聲好似。我演下就佢啊。
條 Suri 啊，休息完1分鐘咁快又要用氣用長者為我哋表演啦。咁暫時先攞埋支水上嚟都 OK 㗎。好啦，阿 Riff 對 Suri 有啲咩 comment 啊？我覺得呢個嘉賓係可以令到更多嘅觀眾啊，或者令到評審係可以更加了解到你原來有多才多藝嘅一面啦，即係唔係淨係跳舞啊，或者淨係可以呢啲嘅活動，原來你都識一個樂器嘅嘢咁，都幾 impressive。好啦 ，thank you Suri， 非常精彩嘅長者表演啊嘛，希望你成功 ，thank you 你。好啦，19位嘅參加者已經完成啦。嗱，呢個環節最後一位將係你20號喎。20號嘅參加者係李嘉怡，有請俾啲掌聲佢。Hinata，掌聲歡迎。掌聲送俾 Hinata。嗱，啱啱見到你一出場咧，都有啲寫好我哋等下介紹下自己先。Hello， 大家好，我係20號嘉怡 Hinata。Hinata 點解會參選我哋今次嘅足競人選？因為一直以嚟喺台灣啦，或者喺韓國啦，做嘅事務，佢哋真係成班女仔一齊全面為啲隊員一齊加油，好有趣嘅。咁啊，接住落嚟30秒啦，再展現你優勝嘅一面俾我哋評審睇，你會進行啲咩嘅演出？就可能憑住舞蹈，即係抽到嘅歌，你好表達到我想加入歌嘅心啦。咁我覺得係俾呢個少魔術。好，將個台交俾你。Thank you Hinata 嘅魔術表演啊！雖然我喺你側邊啱啱睇唔到佢真係表演咗啲咩，但係我見到我哋咧評審嘅眼光咧都目不轉睛咁望住啦。咁啊，見到笑容嗰邊嘅Riff 係我覺得個跳舞表演係好好嘅，我覺得係捉到佢一個 beat 啦，跟住你做嘅動作係有進入到嗰啲歌詞入面嘅，所以我覺得係個成個編排都非常之好。咁個魔術咧就good。Thank you 你 Riff， 嗱你交可以麻煩到我知佢表演有啲咩，因為我啱啱真係睇唔到。好啦 ，thank you 你 ，Hinata，thank you。好啦，Yoyo 嚟咗2/3嘅表演者咯，即係已經有20位嘅參加者踏足咗我哋嘅足競甄選嘅舞台度。呢個時候又係時候做啲咩啊？又係時候玩遊戲去送禮物俾大家啦！好啦，咁啊，今次嘅玩法究竟係點樣咧？同頭先一樣啊！一陣間我哋嘅評審亦都會咧，同我哋現場嘅工作人員講出一句説話，只要你喺我哋嘅 IG 度咧，H Norris 嘅 IG 度
最快答到嘅幸運員就會獲得 Taurus 嘅益換毛巾啊，送俾你。咁啊，好啦，呢個時候咧，等我睇下 upload 咗未先呢句神秘嘅説話。嗱，不如今次我哋邀請我哋嘅題目老師 Jonathan 嚟一句 special wordings 啊！咁啊，所以我哋現場觀眾咧，而家可以把握時間啊，開咗我哋嘅 Uncle Taurus 嘅社交媒體 IGG 頁啊，喺我哋 IGG 頁度咧，就有機會獲得 Taurus 嘅毛巾。益換毛巾咧，其實我記得咧，以前咧都好多我哋嘅 fans 咧攞入場，除咗支持我哋香港金牌，亦都支持你哋好多樣。冇錯係啊，因為我哋 Taurus 咧都出緊益換毛巾，包括有團體同埋個人嘅，大家未有嘅話就快啲集啦而家。好啦，已經 upload 咗相嘅話，嚟有 HK Taurus 嘅社交媒體啦，睇下有冇白色衫嗰位。好啦，嗰句説話係咩咧？大聲嗌出嚟得唔得啊？越嚟越多人支持。金牛越嚟越多人支持，啱唔啱啊 Jonathan？ 係啦，冇錯啊嘛！恭喜你將會獲得我哋送俾你嘅紀念品啊 ，Taurus 益換毛巾一條。好啦，不如呢個時候啊 Yoyo 同你傾下偈先啦，回想翻你1年前踏上舞台上面，見到我哋有20位嘅參加者啱啱已經表現啦，有冇啲咩説話想同我哋嘅參加者講？説話就係喺舞蹈上面俾啲提示你哋啦，就係唔好不斷去望住地下嚟跳舞，要記得同我哋多啲唔係淨係同屏幕去互動我嘅眼神，同埋我哋後面所有嘅觀眾去互動咧，咁樣就真係會加分好多。咁係冇錯啊，其實一個 eye contact 啊，無論係就係用口去吸引我哋觀眾啊，用眼睛去眼球去吸引我哋觀眾嘅目光，用唔同嘅方式其實都有機會可以打動到我哋評判嘅心，希望佢哋可以進身到我哋入選嘅7位嘅幸運員啦。咁啊，再要提一提大家啦，因為咧其實話見完20位嘅參加者咧，我哋有一個人氣大獎個Yoyo人氣大獎個現場，邊個需要點樣做啊？如果大家咁我哋今次就持有人氣大獎啦，大家係可以掃描上面熒幕嘅 QR code 就可以去到投票網站㗎啦。咁咧就投票出一個你最中意嘅參加者，然之後落參加嗰個票數最多咧，就可以獲得人氣大獎得主。咁記得留意翻咧，大家係每一個電子設備淨可以投1票嘅啫，因為重複咗嘅話咧就會作為廢票率㗎啦。大家快啲去投票！係啦，冇錯，再次歡迎我哋嘅咁多位觀眾朋友嚟到全新天地我哋2024嘅招募 Taurus 終極甄選嘅現場啊，已經進行咗20位嘅參加者，接住落嚟將會進行21到30號嘅參賽者將會上到台為我哋表演。嗱，呢個時候咧介紹佢之前咧，喺我角度嚟講咧，我已經認識咗 Taurus 咁耐啦。全女班嘅喎，冇錯，我哋一向都係全女班嘅。嗱，下一位參加者非常之特別啦，係一位男性嘅參加者喎。唯一一位男性嘅全場唯一一位嘅男性參加者。呢個時候，不如俾多啲掌聲 ，Cameron 重溫場。
員，隔離有一位未來有機會加入嘅男隊友，俾個機會你先同佢傾下偈先。頭先好多女性歡呼啦，為咗你係咪？不如介紹一下自己先啦。咁我叫 Karen 啦，咁我啱啱跳嘅係叫 Con 啦，我跳嘅係 freestyle 可能，但今日可能我收嗰啲就係好形似更大嘅咁我嘅 Con 咯，可能係笑多啲嘅 Con。快柔和啲嘅 Cameron 展現俾大家睇。冇錯。30秒嘅自選時間，會唔會展現翻個？會。好，咁你會帶嚟咩表演啊？我會唱歌。唱歌。哇！嗱 Cameron 咁樣咧，真係搞唔掂㗎，1分鐘跳舞已經啲女仔嗌晒，30秒嘅唱歌，又唔知會點樣咧？將個台交俾 Cameron。Thank you。翻返條片先。好啦，現場觀眾朋友，我哋進行緊嘅係第21位嘅參選㗎嘛，我哋係2020月招個 Taurus 終極甄選啊，一眾嘅參加者咧有100位參加，晉身到我哋今日終極甄選嘅咧有30位，而淨係得1位男性參加者，就係我哋眼前嘅 Caroline。接住落嚟30秒嘅自選時間，將個台交俾你。活得精彩結尾，切勿流眼淚。來讓我知個班裏悄然沉睡，這是自然情緒，開心的派對，散後無法睡。我與燭光裏祝福一句句到心滿意足，但一天你活得很累。未必要氣餒，何妨留戀一歲，多一歲。我好少你。跳唱都有晒。好啦，呢個問題咧，我好想問我哋嘅評審小迪啊，作為人氣啦啦隊女神啊，如果隊裏面有一啲男性，而我哋眼前嘅 Kendrick 啱啱嘅表現有啲咩嘅感覺咧？首先嘉賓係幾好啦，唱歌都好聽嘅，咁呢個動作都非常之有力地。我哋有同上面嘅觀眾啦，同埋側邊嘅觀眾都有互動，都唔錯嘅。咁相信如果有男仔嘅啦啦隊咧，都可以做到好多唔同嘅表演。好啦 ，Caroline 今日辛苦你啦，嗱打動咗我哋好多成員嘅心啊！包括見到佢哋俾晒讚、俾晒 like 啊！嗱，雖然佢哋唔可以幫你加分，但係我哋睇下評判咧，稍後時間嘅分數點樣？多謝你 Caroline，thank you，拜拜。好啦，接住落嚟將會係22號嘅參賽者晴晴周傲晴。我係打好兵呢個晴晴。
自選唔好意思，係唔未嘅，OK，好，俾多少時間同你休未出嚟，唉，有冇嚟？我嚟走咗我覺得呢去個商場係非常之全新，因為呢度全新添。係嗰個攞翻嚟。OK 喎，fans 中意你乜都 OK 㗎。OK 好啦，咁啊嗱，你咁幽默，期待你30秒嘅表演，會唔會都係好？希望唔係我哋，因為係咯，因為我就會，如果大家識呢首歌，希望可以同我一齊唱，咁樣咯，係。是但啦。OK，let's do it together，一齊同佢一齊唱啦！如果你識呢首歌，將個台交俾你，30秒自選時間。Throw your hands around me. Tell me if we'll waste my time. Maybe I'm the guys, but I wanna know that you give me your weekends. Don't take it too slow, boy. You gotta shake it up. I want you to dance, wanna see your body move, get up on your feet, dance, dance. Put this song on repeat, and I can feel the rush to the sound of the beat. Can't do it now, 'cause dance all night, yeah. 多謝。好啦，晴晴跳得又唱得，問下我哋阿 Riff 有啲咩 comment 啊？由第一次由睇條片啦，去到今次總決賽啦，佢都好貫徹嗰個幽默嘅性格啦。咁同埋佢個名都，即係佢每一次自我介紹咧都清清 bring bring 咁，我都好記得嘅。咁所以另外就係講緊跳舞啦。咁頭先佢跳舞都係一個幾好嘅 performance 啊，又有笑容啊，跟住又啱 beat 啊，我覺得係一個幾好嘅 performance。好啦 ，thank you 你晴晴，希望你都可以成功啦。好啦，接住落嚟23號參加者，我哋有請邵玉振 Jessica。Follow my girls looking good, they got their own money. Pop your shit, this on my girls from the south, so they got their own funding. Knock your shit, run through your city, that motorcade. Soon as I enter, they close the gate. Presidential through your residential, bitch is nothing. Step back your roses and move them right. Walk in a room when I set the vibe. Get a page, it'll last you long. Whole team, they got some on us. You still too far on them drugs, so even ask me who's in charge.好 ，Jessica 背下氣先，好用力跳啊！好啦，同我哋現場觀眾平手，介紹自己打招呼先。Hello， 大家好啊！大家食咗飯未咧？我係23號嘅 Jessica， 係希望大家可以中意我啱啱嘅跳舞表演啦。為你歡呼多謝。好啦 ，Jessica 30秒嘅自選表演將會為大家帶嚟啲咩？我會唱少少歌嘅，即係雖然我唱歌唔好叻啦，但係我喺唱歌之前咧會考第一條 IQ 題。OK， 即係又係 IQ 題，又會有唱歌嘅環節。將個台交俾你 Jessica。好啦，咁我今日咧而家咧就要考第一條 IQ 題咯。咁大家知唔知柴米油鹽醬醋茶邊一個唔係屬於80年代嘅咧？係啦，就係又不是80年代，最放心的愛，穿起身嘅放心嘅等等好耐啲，等他愛，嚟為何會放低，就不可何解有他有期待，就溫柔的愛，穿起身嘅放心嘅等等好耐啲，等他愛。好嘢，多謝。
古代啊。OK， 好啦 ，Jessica 咁啊，睇完你嘅演出啦，亦都見完你嘅自選30秒，問下我哋嘅評審朋友仔，你哋對 Jessica 嘅 comment 先，不如問下我哋排舞老師 Jonathan。Hello，我覺得佢頭先跳舞咧都係好有美感啊！即係佢啲扭動咧係好靚嘅，即係我頭先睇嗰時，我覺得我會好專注想睇佢個 body movement 係。梗係冇錯啦！跳舞雖然要有力啦，但係美感都非常之犀利。咁啱啊！排舞老師 Jonathan 大家都 Jessica 非常有美感嘅演出，多謝你幾位我哋帶嚟精彩演出。喂，因為頭先 Jessica 問咧，大家現場觀眾食咗飯未？你知唔知我好想答咩？未食啊！但係準備有得食，因為下一個參加者會花名叫米線啊！中心園歡迎你，米線。哇！又嚟搞又到出現。咁啊，見到啱啱我哋嘅評審啦，見到米線嘅動作咧，都即刻歎為觀止啊！好啦，米線啊，諗下呢個咁難得嘅機會啦，咁多全身呢邊嘅朋友仔都評審，係時候介紹自己啦。嗨，大家好，我係米線，24號。Hello。好啦，今次嘅原因推薦你參加我哋今次嘅總演出。因為我好中意表演，跟住咧我係中咗音樂咧，成日都會有呢一個賽季表演啊。Sorry，咁係好處。咁啊係啊，冇錯啊！嗱，香港音樂咧，其實咧每一個賽季咧都會喺我哋收緊主場啦，亦都金牛旅行咧會去好多唔同嘅地方帶嚟表演㗎。繼續話可以幫你回一回氣啊嘛。你太體貼啦，主持人。好，咁主持人幫我回完氣之後咧，就係因為我真係好中意表演啦，同埋我係好相信自己嘅舞蹈會付出好多努力去帶俾感染力俾所有人。咁呢個係一個少少嘅夢想，咁就想趁呢個機會就入嚟可以試下呢一個舉動，睇下可唔可以成真。咁啊，只差一個步，仲有30秒攞多少少分，點樣可以用30秒時間打動我哋？其實咧，我係改咗詞嘅，咁但係咧，我嗰個改詞咧係又係 Billy Choi 嗰首分手啦，但係咧，我嗰個詞係即係同上一位都係改詞嘅唱法就係唔同 chorus 咗，所以就雖然我唱歌唔係好好聽，但係就都俾大家聽下我改嘅詞用。好，交俾你，米線。跳過幾轉，跳過幾轉，真係打從上季金牛角加油。你問我打個分關要幾多個鐘頭？你跳好舞冇得唞，上一根枝叫人有粉絲要合照，開心感激握個手，入比賽。
又或者去講播天看手極氣質。哇！呢、個演出咧真係為我哋一眾嘅觀眾咧都真係激氣意志啊！亦都咧要問下我哋 Pan，為什麼報名給我們的參賽者呢？我觉得加分题就是非常的加分，好看得出来有彩球，然后有舞蹈跟自创的歌曲。